嗱，所以咧，我哋以前講盡信書不如無書。今日咧，你盡信 AI 不如無 AI。你其實可以做任何決定，或者係歷史訪尋嘅時候咧，你係可以用 AI 嘅。但係我亦都覺得你需要係同應對嘅 party 啦，同埋你自己嘅邏輯啦，你後邊嘅團隊咧，好好地去分析 AI 提供俾你嘅嘢，到底係咪揸流灘？喂，而家差唔多識 AI 嘅人都會話俾你聽 ，AI 已經識講大話，識氹你㗎啦嚇，甚至咧。你揾 AI 寫英文呢啲咁簡單嘅嘢咧，如果你標準咧，你係用咁嘅英文模式咧，某一隻 AI 會跟咗你，即係話咧，我哋叫打壞章、打歪啲章，你啲英文咧會自動核突化嘅。你唔好以為你好醒用咗英文，你 AI 就冇事。咁呢啲都我見過 AI 出現嘅種種問題，我就俾科技帶咗個氹氹轉嚇，或者咧我哋見到咧最容易見到嘅咩叫狗追尾，即係咧。如果你有養過狗，你知道一隻狗佢冇嘢玩係追緊自己條尾，咁呢件事係完全冇意思嘅。貓我唔知得唔得啦。咁追尾咧就係話，因為條尾係你自己嘅，你扭曲個身，你永遠都追唔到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係唔可以純粹俾科技或者俾任何嘢拖住我哋走嘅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，就訂閱我哋私相授受啦。若果撳埋個鐘仔咧，我哋逢有新片咧都會即時通知你嘅。下條片再見啦。